安仔頻道啊，一連幾集就講下關於澳門現金分享嘅嘢啦。咁我講下講下都好似講到口臭咁。咁啊，首先多謝大家都中意聽同埋中意呢個 topics。咁啊，有好多 view 數，咁亦都有好多人留咗好多口信，留咗好多 message。咁有啲我聽唔明你講乜嘢，或者我未消化得晒。咁啊，有啲我已經即時覆咗嘅，有啲冇覆到嘅。咁啊，總之大家多多包涵啦，多多包涵啦。呢一集呢，我就想講關於係更加宏觀同埋應該比較 interesting 嘅 topic，係講一講就講晒全部啦，講即係盡量講啦，中國大陸啦、香港同澳門個經濟個狀況。咁啊，最近有單嘢都幾好笑，如果大家有睇 YouTube 有睇呢，佢話阿胡錫進呢，阿老胡呢，就講咗出嚟，有啲痛。喂，就講阿胡錫進咧，就話係唔知點樣失驚無神啊！胡錫進就彈咗出嚟，就話而家經濟咁差咧，係唔係同以前係咪同呢個叫做性蕭條有關？性啊 ，sex 啊，蕭條啊，時超超咁樣，即係又趌唔起又彈唔起，即係以前即係大家都知，可能係講緊係10多年前或者20年前。我自己記得我1997年喺日本讀完大學翻嚟香港咧，嗰段時間都係嗰十數年咧，我哋都有多多少少都會去東莞啊，去深圳啊，其實唔係好多，但係有去出差。咁裏邊都有啲朋友一個半個咁，或者有啲客啊，或者你點樣都聽到，哇嗰啲啊，東莞又二拉村啊，又聖都啊，深圳又係啊，咩樟木頭啊嗰啲啊，咁跟住啲鹹濕書啊、鹹濕情報啊。我就冇去玩過好多，但係我有去過一次半次啦，係唔知坐有個朋友係好似知道者咧，就去枕住個星期都去上大陸去尋春嘅，因為佢自己本身喺大陸，即係有個中學同學，佢喺嗰度有佢所謂投資咗大中細有3間屋，其實佢萬零蚊個月嘅啫，但係佢想當年已經20幾30年前、20年前、20幾30年前已經識去買咯。咁佢買咗3間屋都係百零萬，到最後可以噴到300萬，但到最後有啲原因，唔知點樣買晒啲樓結婚，咁跟住就一次過咩爆雷嗰啲基金嗰啲咧 ，P&P 啊、PTT 啊、PPT， 即係嗰啲爆雷嗰啲啊，冇晒幾百萬人民幣。Anyway 啦，我翻我 topic 就係講呢個，即係以前係。包括以前嘅澳門啦，好多桑拿地方啦、夜總會啦，咁亦都包括香港啦，即係唔好講1980年代香港大富豪或者咩咩。嗱，講到大富豪，香港好似大富豪好似話重開喎，又唔知點樣揾到日本個 A.V. 原 A.V. 女優蒼井優啊，蒼井空啊，蒼井空日文都唔知點讀啊，唔知咩 Hikari 定係蒼井係唔知，突然間諗唔到。咁總之阿老胡就講咗呢啲嘢。咁我聽咗之後又覺得，即係想講講呢個 topic。咁的確澳門一個島，即係難聽啲講句，一個島一個嫖。你喜歡不喜歡到，你都要承認呢兩個產業係，即係大家喺出邊覺得係呢兩個產業，一個島一個嫖係澳門街嘅，即係貨，尤其是貨 tourist 你貨日本仔咧，佢淨係識得澳門有得賭錢同有得去沖涼。或者有得食嘢啦，咁另外有啲可能其實譬如日本人佢哋好多都唔知嘅，咁我哋離開咗澳門咁多年，我當然知道其實澳門所有嘅行業都係有，咁但係一個係即係對於 foreigner 對於外國人咧，一講到澳門咧，澳門就係 casino 同埋沖涼嘅地方同埋食嘢呢3個地方。咁當然澳門有好多唔同嘅基建啦，有好多生意可以做啦，咁但係whatever 啦，咁你喜歡不喜歡都好，係一個賭一個嫖。咁呢個不爭的事實，亦都賺好多錢啦，咁仲係賺緊錢啦。咁而家大陸係好似話唔知幾時就唔知係幾多年前啊，主席好似話喺東莞唔知點樣砰一聲推冧晒噶嘛。咁香港咧就係喺呢個3地裏邊咧，包括澳門、大陸同埋香港嘅地方咧，我記得有段時間我哋即係翻公司，以前我賣鐵嘅，本公司賣鐵嘅，咁。枕住都有日本人過嚟，咁我哋有時要帶佢哋做 entertainment。咁你點樣計咧？邊度平靚正，邊度性價比最高咯？其實大陸係最平，但係你大陸玩咧，你隨時驚俾人冚，跟住嫖個淫字喺度。我講笑定講真，我唔知。澳門玩係最平靚正，唔係啊！澳門玩係最正，質素最高，亦都係最安心，但係最貴。
香港就係叫做中途半端半桶水，又唔平又貴，質素又差，咁又中途半端，香港就唔三唔四嘅，唔湯唔水。咁而家有啲痛，我唔知個肺定咩，個背脊有啲痛，最近呢2日可能感冒定唔知拉親定咩嘢。OK， 咁而家其實我就想講係嗱，我賴過晒啦，中國大陸啦，澳門啦，香港啦。咁而家3地都係，即係你喜歡不喜歡到，我都係安仔個性格，你遲啲會知，我都係喜歡講啲唔好轉彎抹角咯，直即係清清楚楚講個情況啦。咁而家係經濟唔好，經濟差，咁啊老胡都講咗呢個叫性蕭條，咁即係話我哋抬不起頭啦，係咪？咁即係你一個 sex industry 係會有好多倫理嘅問題啦，你點樣搵唔到錢啦？咁唔係淨係我哋香港、澳門或者中國大陸嘅 Chinese 係即係糖水滾糖魚啦。咁其實我覺得以前同而家嘅對比咧，尤其是可能 Covid 嗰段時間就即係嗰3年就包括中國大陸、香港，全世界都封晒啦，包括我哋呢3個地方啦。咁而家就所謂開翻嗰個 board， 開翻嗰個咩啦？咁但係有好多新嘅法例或者咩咧，好多鬼佬啊或者日本仔或者之類，包括台灣人或者咩咧，都好似少咗過嚟我哋呢邊啦，直頭有啲廠又話要撤離啊。咁就總之係個感覺就係糖水滾糖魚，同埋少咗外國人過嚟，少咗外國嘅資金過嚟。咁你變咗人流一斷裂咧，資金又斷裂。咁就即係以前可能大家都覺得，喂，例如我哋13億人口，香港、澳門、香港有幾百萬、700-800萬，澳門街又多國內嘅同胞過嚟消費啦、賭錢啦、點啦，自己搞得掂啦，唔需要鬼佬嘅，唔需要外國人嘅。而家但係過後3-2年原來又好似係都唔係嘅喎，即係就算國家都有講過話，喂，你香港澳門應該做翻你自己要做嘅嘢。澳門我就唔係十分清楚啦。譬如香港，你金融係相對或者咩一國兩制都仲係自由噶嘛。咁希望可能即係北京或者咩，希望香港講得好清楚噶啦。你哋要變，香港要變，要做翻你哋要做嘅嘢，即係所謂係吸納資金咯，吸納外國啲資金或者係點樣啦，即係搵錢啦。咁再推翻係講翻阿老胡講呢個叫性蕭條嘅事情，即係佢話我哋啲 Chinese 一抬唔起頭啦。咁其中一樣嘢，我覺得係咁啦，邊有精神抬頭嘅依家？咁你外資又撤離咗唔少，咁又少咗人過嚟玩，因為匯率嘅問題，尤其是香港。我哋港幣係同美金掛鈎噶嘛，一美金對7.7幾啊嘛，7.75定7.78啦，即係大概8蚊啦。咁你以前啲日本仔講緊係我哋需要係800蚊或者900蚊港幣先換到1萬yen，而家佢 yen 係跌到撲街嘅，而家係500港紙定係520、500零咧就可以換到1萬yen，所以一有長假期咧，香港人咧 weekend 或者有長假期咧就撲到去深圳或者翻大陸。或者去東南亞，或者係去日本去消費嘅，咁呢個正差咧，其實係正係同澳門一模一樣嘅。港澳其實有好多地方好似嘅，難兄難弟。澳門街嘅飲食、零售或者整體都蕭條啦。我自己聽到啦，你越近口岸啲地方就越蕭條，香港都一樣。咁變咗啲人就即係所謂計個性價比咯，邊度平靚正咧就去做邊度咯。咁香港啲飲食零售都係相對係差，咁當然亦都有電商話你撳個機咁，跟住有人 delivery 送埋啲嘢俾你，咁所以就有好多影響到啦。咁而家老胡話呢個叫性蕭條嘅，其實都係幾，即係你突然間你就算問下安仔都經驗過好多嘢。即係我哋以前因為我20幾年都一直做 sales， 咁我做好多唔同嘅日本公司啊，咁啊都需要帶啲客戶或者自己公司啲同事會見識啊，落卡拉 OK 又好，去沖涼又好，揼骨又好。即係做過好多唔同嘅嘢咯，咁突然間失驚無神，你問翻我可唔可以撻翻着？嗱，澳門街呢個情況，啲沖涼嘅桑拿地方，我相信仲係有啦。咁大陸嘅情況係咪 open 翻咧？我又唔知，因為大陸啲人唔係好清楚，又少去。咁香港就隻眼開隻眼閉嗰啲咯，你富時大廈嗰啲乒乒乓咁嗰啲就應該係仲有嘅，佢走咗法律啦。咁你話即係而家所謂係大富豪 Big Boss 係咪叫 Big Boss？ 由以前1980年代香港咪好威嘅紙醉金迷嘅時代。咁而家所謂重開，咁有啲人話佢係都係吸大陸客嘅。
吸國內客嘅。咁但係將來今後會點樣行落去就唔知，因為而家實在有太過多 uncertainty 啦，呢個經濟，包括中美貿易戰，所謂係即係而家之前啲關稅咪你又叉住我條頸，我叉住你條頸嘅，我大你50日、145日、125日，跟住減翻又跌翻，跟住又遲翻。尤其是即係大家都知道特朗普呢條友癲癲廢廢，今日講完嘅嘢，聽日又唔同啊嘛。即係多數講完一大輪啲嘢喺度 bluffing， 講完一大輪之後，跟住佢即刻又話唔需要啦，又有得傾咁嗰啲噶嘛。佢中意人舐佢鞋底，要 lick his ass 啊嘛。咁 anyway 而家就太過多 uncertainty， 即係股票又低迷啦，又唔會升啦。所謂就係樓市又已經。澳門啲我唔知，其實香港都已經過去3年嗰個叫做住宅樓市，我哋呢度跌咗30%啦。商廈嘅空置率又甲級寫字樓嘅空置率亦都多啦，越嚟越應該唔少啦。鋪位嗰啲咁嘅價格同埋租金亦都講係跌7-8成嘅，係好誇張嘅。冇人做生意，冇錢做生意。咁變咗香港呢3-2年咧係有600幾間兩餸飯嘅，降級消費，難揾嘢做，人工低。裁員，即係總之而家係喺呢個大漩渦裏邊。咁今後會如何？即係所以小弟都係因為喺呢個，即係大家都係啦，喺呢個咁嘅經濟環境咁差嘅情況之下，自己又冇儲蓄，咁所以都好渴望係澳門政府即係繼續係有錢派咯。咁所以琴日真係好 shock，好 surprise 同埋好 disappointed， 好有啲沮喪。諗住我自己同個仔都可以執翻1萬咁樣7月。咁可以幫補翻啲咩啦？即係無論你講乜嘢都好，我自己都係我情況就係我嘅情況咯。我唔理乜撚人同我講啲咩，屌你老味乜，你住喺香港，你又攞好咁多夠啦，點？我唔撚聽你講乜嘢嘅，我自己想點就點啊！即係我自己我 situation， 我自己最清楚。係啦，因為呢個 channel 係我 channel， 我中意聽你講，我同你傾我就同你傾，我聽到唔啱聽我就 delete 咗你，即係我覺得好直接。我再講得宏觀啲咧，其實就係點樣搞翻好呢個經濟咧？就咁當然其實呢個 homework 呢個 responsible 就唔係喺我安仔身上嘅，係喺呢班官員身上，包括中國、包括澳門、包括香港呢班官收最多的錢嘅，係政府有需要去將呢個局勢扭轉嘅。政府冇叻人咩？政府大把聰明人叻人，關鍵所在喺邊一度咧？你自己心知肚明。咁總之成個營商環境咧，都係個氣氛係非常之唔好嘅，係差嘅。咁因為西方打緊仗啦，俄烏打緊仗啦。咁我太太係 Romania 嗰邊嘅，咁佢哋嗰邊都早排都影到啲軍車啊，又話要ready 啊。羅馬尼亞因為好近 Ukraine 嗰邊，咁就要 ready for fighting 之類啦。咁總之，即係嗰邊其實都仲係好亂未定嘅。咁你加沙同埋嗰個以色列嗰邊有懟緊啦，你又殺我殺你咧。尤其是以色列炸到嗰邊就炸到亂七八糟，又死好多細路仔。咁所以而家呢個世界其實係好亂嘅。咁所以我自己就冇一個咁自己 finance 都搞唔掂，未養好太太同埋個仔，仲有隻貓，我自己都未得嘅，好多嘢都係。但係我覺得即係你問我可以點搞，我覺得真係第一係祈禱住啦，第二你真係要，我覺得其實呢個世界好多聰明人嘅，咁但係有啲嘢亦都唔係咁簡單，或者朝一夕可以解決得到咯。咁希望都係呢一個所謂就係叫做咩持盈保泰，即係你 keep 住條命仔過得到呢一關。咁而家其實而家都呢個世界呢個時段都唔係話所謂揾錢嘅時段，你保到自己健健康康過到活，其實已經係好叻仔啦，即係暫時係咁咯。咁希望繼續就同大家分享我自己嘅諗法同埋國際時事啊、經濟啊、咩狗屎垃圾，我乜柒都傾嘅。希望大家多啲 subscribe 我，訂閱我啦。咁有啲咩可以留下言啊？咁啊，吹下水咯。我個頻道其實我 channel 我都想賺錢嘅，但係我都未到嗰個位。咁希望藉此呢一個叫做現今分享嘅 topic 個題目就多咗咁多觀眾識得我啦。其實我出唔出名冇緊要，其實我都想喺頻道喺 channel 裏面賺啲錢啦。但係我搞頻道其實我都唔叻，但係我自己拍片，我拍咗3000幾條片上咗去。你睇我好多片嘅，咁其實我啲質素都係非常之差，好多人我都唔識。咁我總之做得幾多得幾多啦。
希望大家中意啊，拜拜。